媽媽，Ocean，望一望呢度，一、二、三。澳門天氣早上有霧，吹2至3級北至東北風，氣温介乎8至10度，中午轉多雲，相對濕度介乎今日帆船啊80之間，空氣質素水平屬中等。洋洋，着多件衫啊，唔好凍親啊！我係一個有自閉症光譜障礙嘅男仔，擁有獨特嘅世界觀同感受。而我好鍾意一個人揸帆船，海風迎面吹過嚟，好舒服，好似世界靜咗咁。浪花重複拍打住船身，聲音好溫柔，令我覺得好安心。捉住船舵，揸緊帆繩，我可以控制方向同速度，心入面好自由，好快樂。喺海上，我唔需要同太多人講嘢，但係我知道自己係快樂嘅，因為陽光照住我，笑容就自然出嚟啦。喺呢一刻，我真係好舒服，好似世界淨係得我同大海咁。Ocean，救人啊！救人？救人？邊度啊？邊度啊？有冇人啊？救我啊！嗰度啊！救我啊！人船分離，危險啊！救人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拉我上嚟啦！Ocean，我抽緊筋啊！快啲拉我上嚟啦1、2、3。Ocean，過嚟一齊做熱身啦！ Ocean，冇問題㗎。Ocean，我都有支防曬，用我嗰支啦。唔緊要啦，我放喺呢度俾你用㗎。Ocean，快啲救佢啊 Ocean，你可以㗎，伸隻手救佢啦！俾隻手我啊！上嚟啊！阿仔，你冇事就好啦，擔心死媽咪啦。我冇事啊，媽咪，你唔使驚。好彩有 Ocean 救我。Ocean，多謝你啊！係啊 ，Ocean，多謝你及時伸出援手，救返Cindy上嚟啊！ Ocean，你做得好好啊！洋洋，你有冇事啊？你頭先真係好勇敢啊！你嘅行為，媽咪為你感到好自豪啊！我並唔係英雄，只係一個普通人，同大家一樣，做自己應該做嘅事。我哋一齊出發啦！耶！行亦高漲，我哋乘風去，無限旅程，聯群和結隊，帆盡高漲，破浪乘風去。犀利啊！無盡困難，終須消失去。上嚟啦！大家你使唔使舉住塊板啊？啱擺低咗啦，啱啱擺低咗。咁咪咯，認唔到佢係咪我哋？Ocean，快啲救佢啦！做咩笑嘅？啦